我哋輸晒1000萬獎金都冇事喎。我哋已經決定咗啦，以我哋4個年青力壯，可以照顧下半世嘅，你可以安享晚年啦。睇下人哋啊衰婆，佢哋輸晒個 friend 啲錢啊，人哋聲都唔聲下。知我個人不嬲幾大方嘅咧，講咁多做咩？食嘢先啦，錢財身外馬，我哋講錢嘅咩？哦，係。我哋之間講心噶嘛，係嘛？啊，食啊，有快啲，好食到唔停得口咧，嚇！唔好乾緊啊，飲啖可樂啊！飽未啊？食支煙添啦！表叔，你輸我成千萬我都唔肉痛，你唔係咁就嗌痛係嘛？做牙痛出晒血啦！我流少少血啫，痛到你大啲咁大劑啊！哎呀，幾時插㗎？當住你面插㗎啦！真嘅，你咪痛係嘛？痛啊！冇插過你啊！玩下啫，唔好意思。阿正，我話晒你係師傅嚟嘛，咁你立亂插佢哋啦！我成千萬獎金啊，淨係插個孫俾面㗎！咁就咪插埋衝下佢。